做歌講爭咩啊？溝埋嚟做瀨尿牛丸啦笨，要講個笨字咩？肯定有，我出名順風耳啊！你講先，爭咩啊？溝埋做琉璃牛丸啦笨，唔係你講爭咩啊？溝埋嚟做瀨尿牛丸笨，你講我可唔可以啱下先講啊？隨你。溝咩啊？sorry 啊，講過啦，繼續啊！爭咩啊？溝埋嚟做瀨尿牛丸啦笨，你講爭咩啊？溝埋嚟做瀨尿蝦笨，你講爭咩啊？溝埋嚟一齊做瀨尿牛丸啦笨，你爭笨，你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嚟做，咪住！你再講多次，爭咩笨？再清楚啲講多次，笨，仲唔係你？喂，我咁求其你都認得出？你把聲咁嗌，化咗灰都認得出？伙計，你嘅人點睇啊？架撐，你個爛攤，成晚執頭浸尾，冇大冇細，想嗌手指尾定手指公啊？手指甲啦，開！係我嘅環頭，邊個夠膽喐佢？咁即係點啊？行開！佢係我嘅人，我唔攬佢，以後仲可以出嚟行嗎？咁即係唔使講規矩啦，行開！仆街！定啲嚟，雞姐，我諗過㗎啦。總之以後瀨尿蝦、牛丸乜 Q 都俾晒你做，咁得啦啩？唔該晒你啊，好兄弟，唔使講嘢。好似你咁夠義氣嘅人真係難揾。情與義，值千金，刀山去地獄去有何憾？為知心，犧牲有何憾？為嬌娃，甘心否全心？好兄弟，血泉為誰流？一世起有恨，問誰人？甘過問？